咧，心靈繼續同臨床心理學家咧孫耀君博士 Edmond 咧係深入去了解，從臨床心理學角度咧去點樣了解抑鬱症嘅。Edmond 啊，上一節咧我哋就從認知學派理解過啦，從呢個人嘅性格個角度了解過啦，跟住落嚟呢一節咧，我哋又可以從另外呢個角度去了解喎。有一個好著名嘅實驗，嗱，想像有兩隻狗隻，咁咧佢哋俾皮帶套住，咁咧就係並排咁樣，譬如喺個籠度，就如果喺個籠度咧，我哋通電俾打擊佢哋，嗱，其中一隻狗咧係可以撳下呢個掣咧，個電流咧馬上停止嘅，咁但係另外嗰隻咧，無論佢點樣撳咧，仍然都係有電流，即係佢自己眼睇住，佢自己唔能夠主宰到自己受嘅痛苦幾時停止。咁咧心理學家發現咧，咁當佢哋咧個帶解咗之後咧，咁咧係唔能夠控制自己痛楚嘅嗰隻狗咧，就呢啲行為表徵咧係幾接近咧係抑鬱症嘅。即係話就算外在嘅環境已經改變咗咧，但係佢好似仲停留翻喺翻嗰個受苦嘅狀況咯。個重點咧，嗱，我哋想像下，如果套落去人嘅情況咧，即係話你從呢個社會度學到嘅就係咧，呢個社會係冷酷殘忍嘅，無論你點樣掙扎咧，你都打唔贏。每一日你嘅生活咧，只不過咧係上一個擂台，你係輸硬嘅。咁假如咧佢係學到呢個咁負面嘅摧毀性嘅東西咧，咁咧佢唔會對任何嘢提得起勁啦。咁呢個咧係一個抑鬱症嘅解釋。咁啊係。如果佢係咁諗，佢咪經常喺一個好沮喪嘅狀態下。咁啊，自然而然啦，喺一個咁沮喪嘅狀態下咧，想唔抑鬱都唔得啦，係咪？咁即係話呢個咁嘅情景咧，係喺佢個經驗裏邊佢學翻嚟啦。Edmond 啊，又想問下另外一個咧，好多人認識嘅學派，睇下佢又點睇抑鬱症嘅，就係精神分析學派，即係我哋好熟悉嘅弗洛伊德。咁呢個學派又點樣去理解抑鬱症咧？如果用一句説話嚟形容咧，大家可以諗諗，就係咧情感嘅轉變同埋化妝。嗱，用一句中國嘅成語嚟分析咧，中國人咧好有智慧咁講，惱羞成怒。即係話咧，假如一個人開始嘅時候有微微嘅不快，即係惱啫。咁但係如果有人不識相咁樣去針對呢個失誤，喂，你衰咗啊咁，咁啊新受者咧就會咧係有少少羞愧啦。咁咧呢個惱加埋羞咧，佢自己接受唔住，就會勃然大怒。惱羞變成怒，呢個講緊咧係情感嘅嗰個發展同埋轉變。再另外咧我哋講吃不到的葡萄是酸的。唔係因為我攞唔到嚟食，係因為佢酸，我唔去食啫。呢個咧就係咧我哋情感嘅化妝。弗洛伊德咧探究人嘅情緒咧都係咁樣。以抑鬱嚟講咧，咁佢會話係因為我哋自細嘅成長，我哋對譬如我哋嘅父母有一個憤怒，但係咧我哋嘅憤怒咧係唔可以爆發出嚟或者表達嘅，咁咧將佢向翻轉頭對住自己，咁你就變成咗抑鬱啦。將自己折磨或者係低貶。如果聽 Edmond 你咁講咧，咁即係話咧，如果喺呢一個學派裏邊咧，就要追翻去嗰啲細個嘅時候咧嘅一啲經歷噶咯噃。就唔係我哋一般人咁容易理解當前件事發生啲咩事啦。咁呢個可能咧就真係要去臨床心理學家咧，要慢慢咧從底層裏邊咧反起出嚟，睇下發生咩事啦。呢個係其中一個處理嘅方法。了解過精神分析學派點樣睇之外咧，我哋係另外又轉去人文理論學派，humanistic 嘅 approach 又點睇咧？呢一派嘅心理學咧係好有意思嘅。咁咧，因為咧佢俾到我哋咧係一個幾企理嘅人生目標，就係咧將我哋每個人嘅自我咧係活得精彩。
係咪？咁好正面嘅喎。非常正面嘅。嗱，咁大家想像下啦。嗱，假如你每日係唔係活緊你嘅生命，你只係過緊日子，即係消耗緊時間。係咁咧，你覺得每日周而復始咧，好似一個好爛嘅劇本咁，而你係一個好唔起眼嘅角色，爛劇本唔起眼嘅角色，早已經預計好嘅對白，早晨，拜拜咁樣。咁咧，你唔覺得自己係活得有滋有味？嗱，咁假如當你發覺你嗰個劇本都唔係自己中意嘅，你嘅角色係自己厭棄嘅，咁咧你係會唔開心，咁咧呢個會係容易引發抑鬱。你意思即係話呢個就翻去之前咧，阿孫博士你提過有兩個重點咧，係喺抑鬱嘅情緒裏邊嘅，就係其中一個咧就冇意義啦。係啊，冇錯，就係呢一樣嘢啦，就因為呢個係其中一個解釋。即係因為佢相信人咧係要活得精彩，活得有意義。咁如果你係喺你嘅周遭嘅環境裏邊，無論你嘅工作、你嘅生活、你嘅家庭、你嘅人際關係，你都覺得冇意義咧，咁就會向咗一個咁嘅情緒發展。係。咁但係呢一樣嘢係佢自己製造出嚟嘅咯。如果聽你咁講嘅話，即係有冇意義係自己定㗎啦，係咪咧？嗱喺呢度咧，我提一提呢一個幾有趣嘅現象。嗱，抑鬱症咧嘅斷症咧，其中一點就係咧，佢對嘢係提唔起勁。咁但係咧喺臨床上咧，我哋往往會發覺咧，有啲患者咧，一方面佢係符合抑鬱症嘅定義嘅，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又成癮嘅噃。成癮啊？係啊，嗱，譬如係以成人嚟講咧，佢好可能咧就係病態賭博啦，以呢係青少年嚟講咧，好可能咧佢係沉迷於電子遊戲機啦。嗱，大家睇唔睇到一個表面上嘅矛盾咧？嗱，個表面上嘅矛盾就係一方面咧佢抑鬱症係應該係對任何嘢失去興趣㗎嘛，但係另一方面咧，好似好沉迷咁做一樣嘢，打機啊、賭博啊咁。嗱，解開呢個謎團嘅鑰匙咧，就在佢做嗰樣嘢係咪真正俾佢快樂呢？你嘅意思係乜嘢咧？佢可能只係我哋填塞佢嘅時間同埋空間，俾佢短暫嘅一個忘記或者麻醉。嗱，而人文學派咧，佢指出嘅，我哋點樣至可以活出我哋嘅生命咧？係因為咧，你揾到一樣嘢係有意義嘅，你自己揀啱嘅呢個劇本。而唔係咧，就係咧揾一啲咧係可以佔據你時間嘅一啲行為。你意思即係話咧，有陣時候咧，我哋睇嘅抑鬱症咧，未必係一般人睇到嘅，就係冇晒動力啊，乜都唔願意做啊，淨係瞓喺張床度啊，甚至連門口都唔出啊咁樣。你意思係咪話，亦都有一啲嘅情況，就譬如佢沉迷喺某一樣嘢度？佢背後嘅意思同抑鬱症都一樣，就係發覺生命冇意義咧。係嗱，我再追剛嗰點啦嚇。你話咧係冇動力呢點嗱，往往我哋發現咧係如果抑鬱症嘅患者咧，佢自毀的話有時咧佢唔止用一種方法嘅，譬如我哋會話係雙料自殺、三料自殺嗱。咁咧呢個表面嘅矛盾就係你話佢冇意志力啊，咁點解佢會咁急於咁急於同埋咧係咁有思考嚟結束佢自己咧就係因為咧佢可能咧覺得佢生命上咧嗰個空洞咧係冇意義咧，係太難支持啦咁所以咧佢咧要將佢做一個終結。而人文學派咧，佢重點咧就係話唔係我哋每個人咧係有嘢做，係有個決定去做就完成㗎啦。我哋要揾樣嘢係讓我哋能夠提升嘅，所以我覺得咧呢個學派咧非常有意思。好啦，聽完孫博士講咧，我哋呢一節咧就同大家咧講過唔同嘅心理學派對抑鬱症嘅睇法。下一節翻嚟咧，我哋會再綜合晒咁多嘅學派啦，同埋阿孫博士嘅經驗，佢可唔可以體驗到一啲咩嘅性格或者咩嘅處境咧，係最容易令人哋咧係跌入去呢個抑鬱嘅陷阱咧？